仲未返深圳啊？你喺香港食碟菜心都要20蚊，仲要得嗰6條，你話唔北上對唔對得住自己個銀包？真係唔係我哋呢啲香港人想遺棄香港，係而家香港好多餐廳根本就係想逼走我哋。今時今日2026年啦，仲有好多老細以為自己大晒，個心態仲停留喺2010年或者2015年嗰陣，覺得我開得鋪你就一定要幫襯，我俾啲咩你食你都要感恩戴德。你知唔知而家坊間最流行嘅一種生意模式係咩？唔係講咩高科技，唔係講咩服務質素，而係專門湯面皮薄嘅人。你試下想象下，你行入一間望落去普普通通嘅茶餐廳，坐低睇份餐牌，一個午餐要成70幾80蚊。你諗住算啦，香港地貴租貴人工貴，支持下本地消費。點知碟嘢嚟到，啲飯係凍嘅，啲肉係韌到好似咬橡膠咁。最離譜就係加個碟菜20蚊啊！我親手掃過，真係得6條菜心，仲要係黃黃黑黑嗰隻，老到可以攞嚟織冷衫。呢個時候，你心入面一定係萬馬奔騰，好想叫個伙計過嚟問佢呢碟係咪人食㗎？但係你望下四周圍，個個都係咁樣低頭食，加上你份人面皮薄，唔想喺大庭廣眾搞到好似好難搞咁，於是你唯有死死氣咁吞咗佢，埋單走人。呢啲餐廳老闆就係睇中你呢種心態，佢知道你唔會投訴，佢知道你面皮薄，所以佢咪咁攞啲垃圾出嚟賣俾你咯。其實呢種劣食趕客嘅現象，真係唔係1日2日嘅事。由2024年開始，我哋就見到成個餐飲業好似入咗一個死循環咁。租金係咪真係咁貴？係，呢個係事實。人工係咪真係咁高？係，請唔到人啊嘛。但係呢啲唔係你將啲劣食推俾客嘅藉口啊。你知唔知點解而家個個週末羅湖、落馬洲、深圳灣全部都係人？因為人哋喺深圳用同樣嘅錢，甚至係一半嘅錢，可以換到起碼係似樣嘅嘢食。你話人哋係預製菜？係，可能係，但係人哋嘅預製菜起碼熱騰騰，起碼味道穩定，起碼人哋個服務員見到你仲會叫聲你帥哥美女，唔會好似香港嗰啲50幾歲嘅阿姐咁，擺碟嘢落嚟嗰陣好似欠咗佢幾百萬咁，仲要加句快啲食啦，出面好多人等位。講到呢度，我真係好想拆解下呢啲湯面皮薄嘅人嘅心理陷阱。呢啲餐廳通常有幾個特徵：第一，佢哋嘅餐牌永遠係模棱兩可，寫就寫到天花亂墜，咩精選農場時蔬，結果嚟到就係嗰6條老菜心。第二，佢哋好鍾意玩隱藏收費，茶錢加1餐紙錢，甚至係你問佢攞多對筷子都要收你錢。佢哋就係賭你喺埋單嗰陣，見到多咗10蚊8蚊，唔好意思開口問，覺得為咗嗰幾蚊喺度嘈好似好肉酸咁。呢種就係典型嘅利用面皮薄嘅心理嚟割韭菜。我有個朋友，今年30歲，佢份人最講面子，平時去食飯就算啲嘢食再難食，佢都唔會出聲。前幾日佢同我講，佢去咗一間喺銅鑼灣嘅所謂網紅茶餐廳，叫咗個黑松露炒蛋多士。你估下幾錢？68蚊啊！嚟到之後，個黑松露係一劈黑蚊蚊，好似藥膏咁嘅嘢，啲蛋仲要係乾爭爭嘅。佢食咗一啖就想嘔，但係因為隔籬坐住對情侶，佢驚喺人哋面前投訴會顯得好失禮，最後佢竟然夾硬食晒佢，仲要俾埋個加1服務費，出到門口先至喺度同我訴苦。我話佢，你呢啲就係縱容劣食嘅幫兇。你面皮薄，人哋咪當你係肥羊咁劏咯。2026年嘅香港，生活壓力已經好大，大家辛辛苦苦揾份糧，放假想食餐好嘅，點知仲要受呢啲氣。你話我哋點解要北上？北上唔單止係因為平，而係因為嗰度俾飯一種被尊重嘅感覺。喺香港，好多餐廳已經忘記咗咩叫款待，佢哋覺得租咗個位，你就欠咗佢咁。如果你話係因為2020年到2022年間嗰段時間嘅打擊，令到餐飲業大傷元氣，咁我可以理解。但係而家過咗咁耐，好多店鋪不但冇進步，反而變本加厲。
你睇下啲菜心20蚊6條，呢個比例簡直係荒謬。喺街市買一斤菜心先至幾多錢？就算計埋洗菜、伙費、人工，你賣20蚊起碼都要俾夠一碟瓜。俾6條係咩意思？係咪暗示緊我哋呢啲食客係六大筍？呢啲老細真係專登㗎，佢哋知道如果你咁出聲，佢就話哎呀，今日啲菜貴啊嘛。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就賺到盡。佢哋每日就係喺度測試緊港人嘅底線。我諗起我細個嗰陣，大約係2000年左右，嗰陣嘅茶餐廳雖然環境未必好乾淨，但係起碼啲嘢食係有誠意嘅。碟乾炒牛河係熱到噴煙，啲牛肉係滑嘅，唔會好似而家咁，碟嘢嚟到係溫吞吞，牛肉仲要有陣怪味。嗰陣嘅老細見到熟客，仲會送多碗例湯。而家你唔好意思啊，例湯要加15蚊，仲要係味精水。呢種劣食文化正喺度摧毀緊香港美食天堂呢個金漆招牌。好多遊客嚟到香港，滿懷希望去食下港式美食，結果食到一肚火。佢哋返去之後會點講？佢哋會話香港嘢食又貴又難食，服務仲差到死。你話咁樣落去，香港仲有咩競爭力？我哋而成日話要說好香港故事，但係如果連碟菜心都做唔好，連個客都唔識尊重，你點樣說好個故事？呢個係一個非常現實嘅問題。再講反面皮薄呢一點，點解我哋香港人咁怕投訴？或者係因為我哋嘅教育教我哋要忍讓，要體諒，但係體諒係雙向㗎。老細，我體諒你租貴，咁邊個體諒我搵錢難啊？如果你俾啲劣食我仲要體諒你，咁我同個冤大頭有咩分別？我哋應該要學識，遇到唔合理嘅嘢，一定要出聲。如果你碟菜真係得6條，你就要同佢講，唔好意思，呢碟嘢我唔收貨。你唔出聲，佢就永遠覺得咁樣做係冇問題嘅。我2025年嗰陣去過一間喺旺角嘅火鍋店，個價錢唔平，人均要成400幾蚊。點知啲肥牛嚟到，全部係雪到變咗白色嘅碎肉。我當場就叫個經理過嚟，我話你睇下呢碟嘢，你覺得可以賣俾客咩？個經理最初仲想耍我，話呢隻牛係咁價啦。我直視住佢，一啲都冇退縮。最後點？佢換咗碟正常嘅俾我。所以千祈唔好因為面皮薄而俾人當做水魚。而家好多人話北上消費係因為貪平，我覺得呢個講法太膚淺。其實更多人係去尋找一種心理平衡。喺香港食餐飯，你要受氣，要趕時間，要食劣食，仲要俾貴價。喺深圳，同樣嘅錢，你可以坐得舒舒服服，啲嘢食起碼係新鮮熱辣，服務員起碼係客客氣氣。呢種對比，先至係逼人北上嘅真相。香港嘅餐飲業如果再唔醒覺，繼續用呢種劏客嘅心態去做生意，最後只會得返一個結果，就係全線崩潰。我成日都講，做生意係講細水長流。你劏個客一次，佢面皮薄唔同你嘈，但係佢仲會唔會嚟第二次？佢仲會唔會介紹朋友嚟？肯定唔會啦。而家係資訊爆炸嘅時代，2026年，每個人手機都有社交媒體。你一碟6條菜心嘅相擺上網，轉眼間全香港都知你間鋪係黑店。呢啲老細係咪真係以為自己仲可以好似以前咁，靠蝦氹氹就可以生存？仲有，我想同嗰啲成日埋怨香港人唔支持本地消費嘅老細講聲，支持係要建立喺產品質素同埋尊重上面㗎。如果你自己都唔尊重自己份職業，攞啲咁嘅嘢食出嚟，你憑咩要求人哋支持你？你話北上係賣港，我覺得你呢啲劣食老細先至係真正破壞香港嘅元兇。你將香港人趕走，將香港嘅招牌拆落嚟，你先至係最唔愛香港嗰個。我哋再深挖一下，點解會出現專登湯面皮薄嘅人呢種現象？其實呢種係一種極端嘅成本控制策略。老細計過度計，
佢知道如果佢俾10條菜，佢嘅利潤就會少咗幾毫子。佢知道如果佢用新鮮肉，成本就會高2成。於是佢就不斷挑戰客嘅忍耐極限。佢喺度做一個實驗，睇下個客食到幾難食先會反抗。而面皮薄嘅香港人就成為咗呢個實驗嘅最好對象。其實呢種現象背後仲反映咗一個社會問題，就係我哋嘅價值觀扭曲。喺好多人眼中，賺錢係唯一嘅目的，至於點樣賺返嚟，好似已經唔重要。你可以話呢個係大環境所逼，但係唔代表你可以失去基本嘅商業道德。你有冇見過一間成功嘅百年老店係靠劏客生存落去嘅？冇，一間都冇。我身邊有好多朋友，佢哋2024年之前係好少返大陸嘅，但係呢2年佢哋變晒。佢哋會專登揸車或者搭高鐵上去食一餐飯，然後再返嚟。我問佢哋點解要咁轉折，佢哋話唔係錢嘅問題，係唔想喺香港俾錢買難受。你諗下呢句說話幾咁沉重？唔想喺香港俾錢買難受，呢個係對香港服務業最大嘅諷刺。如果你係嗰種面皮薄嘅食客，我希望你由今日開始要學識爭取自己嘅權益，唔係叫你去做西客，唔係叫你去無理取鬧，而係當你遇到明顯唔合理嘅嘢食同服務嗰陣，你要敢於表態。你俾咗錢，你就有權得到相應嘅質素。你嘅沉默其實係對呢啲劣食文化嘅一種放任。而如果你係餐廳老細，你見到呢條片，我希望你真係反思下，你間鋪仲有幾多熟客？你個名聲喺網上係點樣？如果你仲係喺度計住嗰幾條菜心，如果你仲係喺度諗住點樣劏嗰啲面皮薄嘅客，咁我話俾你聽，你嘅生意唔會長久。2022年嘅消費者係好聰明嘅。佢哋嘅選擇亦都好多。其實我真心希望香港可以好。我希望有一日我行入任何一間茶餐廳，都可以食到一碟充滿鑊氣、份量足夠、味道正常嘅乾炒牛河。我希望個阿姐擺低嘢食嗰陣，可以俾個微笑。我希望我唔使為咗食餐好嘅，要專登跑去另一個城市。但係喺呢一日嚟到之前，我會繼續揭開呢啲劣食嘅真相，我會繼續提醒大家唔好再做嗰個任人宰割嘅面皮薄嘅人。講到最後，大家可以諗下，到底係邊個逼我哋北上？係高昂嘅物價，係差劣嘅服務，定係嗰種已經消失咗嘅人情味？20蚊6條菜心，唔單止係一碟菜嘅問題，佢係一個警號，話俾我哋知，如果我哋再唔正視呢個問題，香港嘅餐飲業就真係會玩完。大家下次食飯嗰陣，如果再遇到呢種情況，記住唔好再忍啦，大聲啲講出嚟，話俾老細聽，呢啲嘢唔係人食嘅。只有當我哋每個人都唔再做面皮薄嘅人，呢啲劣食餐廳先至會消失，香港嘅美食天堂先至有機會重生。呢個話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。你又有冇遇過啲咩離譜嘅劣食經歷？或者你係咪都係因為頂唔順香港嘅服務而選擇北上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故事。我哋下次再見。